神秘少女天使爪。沙拉克星係一個由傳說中嘅發明家戴斯博士以佢嘅智慧建造嘅人造星體。不過，祖先係點樣戰勝艱巨嘅挑戰，守護呢笪人間樂土嘅呢？現代人似乎忘記晒啦。見多，仲快啲行，大師紀念節就開始噶啦！我知道啦。係咪準備好晒啦？梗係啦。佢係你嘅細佬，叫堅多01啊！淨係調整佢嘅閃電系統就花咗好多時間啊！你對佢好有信心咁噃？幾咁咧？要俾心機啊！因為今年呢一個機械擂台賽係特別為紀念大師博士而設嘅一個特別節目嚟㗎。點解有陣燶味嘅？哎呀，煎燶蛋啊！哎呀呀！你真係失魂㗎！係嘅。大件事啊！今次弊啦，
已經開始咗啦。邊個叫你咁咪貓啊？哈，係你整咗個發射飛彈遙控掣落地先會搞成咁嘅咋？係你自己將啲嘢亂咁抌先搞成咁嘅。哎呀，夠鐘啦！我而家要向大會報道先啊！堅多，你將部01送入去指定嘅倉庫啦。激氣啊，真係使機械人唔使本嘅。喂，好耐冇見啦喎，加利文。辣肉丸啊，係啦，你幾好啊嘛？你又點啊？嚟參加比賽啊？係啊，跟住你啊，喺呢邊啦。成5年冇見啦。係啊，你離開咗公基島之後，嚟到大都會呢度生活。牛奶妹佢而家就做咗一個世界級偶像，人嘅轉變真係大啊！係啊，佢開緊演唱會啊，你唔使去捧場咩？冇揾佢啦。吓，我將時間放晒喺我嘅發明工作度，而牛奶妹佢就活躍喺水銀燈之下，差距太大啦。我覺得你哋嘅差距冇乜改變啫。我落後咗成個圈啊！咁嚟形容嘅，就係因為咁，呢一次嘅機械擂台賽對我嚟講係非常之重要㗎。吓，如果想要配替牛奶妹，我首先就要成為一個出名嘅發明家。唔係啊嘛？你以為自己實贏嘅咩？咁就梗係啦，遲啲見啦。呢個人仲係冇改到。真係好有氣勢咁喎，不過係好普通啫，好有自信啊！因為佢哋根本唔識用兵法，對住唔同嘅對手係要用唔同嘅策略㗎嘛。輪到你啦，加利文。好啦，跟住你啦。哎呀！啊，你冇事啊嘛？小姐啊，你落低嘢啊！咩事咧？加利文啊，要快啲至得啦！哦。啊，好攰啊！哇，好精彩，好精彩，表演得好精彩，我以為座無虛席㗎。好精彩咩？不過係點綴擂台賽啫嘛，根本就係揾我嚟陪襯下嘅。唔係揾小姐陪襯啦，小姐嘅表演先至係重頭節目，而機械擂台賽先至係點綴嘅節目。係咩？哎呀，小姐為你去邊啊？我想去睇下節目啊！開引擎，內部壓力上升，通去之一嘅管道已經封閉。閃電系統而家開始網絡連接，波長調到 A 模式，所有嘅數據正常，油壓正常，而家可以隨時啟動。好啦，堅多01起動。嗰部機叫堅多01啊！加利文係今屆冠軍嘅大熱門嚟㗎。佢而家先得15歲，已經係 A 級發明家嚟啦！努力啊，加利文！唔係啊嘛，呢個加利文原來咁出名㗎。比賽嘅對手提子君係 B 級發明家，佢嗰部機械叫做杜吉華，武器係右手嘅鐵鏈錘，俾佢打到實會好痛㗎。呢部咁嘅爛鬼機械人，可以打得過部杜吉華咩嚇？係咪爛鬼機械人？你試過就知啦。哼，咁大口氣啊嘛！即管睇住嚟啦，上啦！
過我應該調教過嗰部分噶咯。唉，C 級啊！原來比我想象中更加冇用。試下我部杜吉華嘅無堅不摧鐵鏈球啦！避開佢啊，01！佢嗰個咁大嘅鐵鏈球，居然比你嗰部堅多01嘅初速仲快啊！如果避唔開嘅話，咁第3層機甲就9成9會俾佢打爛嘅啦！哎呀，9成9會啦，一定會好痛！喂，咪嘈手晒啦！米特斥啊，無敵鐵鏈球第2擊！01，用閃電系統啦，開到盡啦！咩話？極險啊！好，你今次輸咗啦！啊！哎呀！贏咗啦！加利文勝出。我哋行啦。你唔睇啦，小姐？睇咪盞嘥時間，橫掂冠軍一定會係加利文噶啦。好嘢，好嘢！唔好走啊，天使走，跟我翻去啦。我根本就唔想用強硬嘅手段嚟對你嘅，只要你肯乖乖地跟我翻去，我敢擔保唔會有人怪責你噶。呢個話我覺得有啲肚餓啊！咁我即刻準備啦！我今晚要啊！好啦，我要食牛仔肉西蘭扒。嚟啦，跟我翻去啦。好，唔翻啊！你究竟喺度做咩啊？天使走，牛奶妹小姐。救我！牛奶妹小姐。哎呦！我冇乜事嘅，你哋快啲走啦！我知道啦，嚟，我哋快啲走啊！點解會咁樣嘅？唔通呢個就係你嘅意願？天使走。服咗你啊！今次贏都係靠運氣嘅咋，下次千祈唔好咁輕敵啊！面對逆境都永不言敗，亦係發明家之本嚟啊！為咗要確保可以贏到今次冠軍，呢部堅多01要徹底檢查好至得啊！武器性能要好，要靠得住。原來係佢啊！好啦，加利文。哎呀！對唔住啊，我要俾翻啲嘢人啊！咩話？好嘛，蠢材！哎呀，做咩喎？咁樣鬧人？我係天王巨星，點可以咁樣嗌我㗎？我唔係嗌你啊，係嗌呢位小姐咋？冇，你識得佢㗎？咁我又唔識佢。點都好啦，交俾你啦。哎呀，天使走。快啲走啊！咩事啊？哎呀，冤鬼咁啊！而家點算啊，加利文？呢邊啊！喂，你等埋我啊！機器啊！哎呀！咁而家都應該甩到身啦啩？哎呀，好痛啊！我叫加利文啊，你叫咩名啊？而家咁嘅情況，你居然仲喺度撩女仔啊！你都見噶啦，佢而家有麻煩啦。其實我都知道有事發生噶。我叫天使走。頭先嗰個人成日都用呢個名叫我噶。追到你啦！喺呢邊啊！等我啊！見到加利文，你去咗邊啊？唔好講咁多住啦，同01裝3部配件上嚟啦！哎呀，不過而家比賽緊㗎嘛！呢個加利文究竟搞乜鬼㗎？激氣啊，真係冇眼睇嘅！搞乜鬼啊？你哋想點啊？係咪想騷擾我比賽啊？對唔住啊，辣肉丸，其實係有原因㗎。
快唔好阻住我比賽啊！哎呀，點解咁㗎？冇辦法控制到嘅。加利文啊，快啲諗辦法啦！激氣啊！喂，咩事啊？你嘅對手喺呢邊喎！哎呀！哎呀，乜咁樣㗎？我呢部機冇咁大馬力㗎。天使走，你跟我翻去啦！嚟啦！我唔跟。你出馬啦，零一！天使走，零一，點會咁㗎？咩話？唔係啊！呢個究竟係咩人嚟㗎？交翻佢俾我啊！唔得啊！你想英雄救美啊？你根本就乜嘢都唔知道啊！使乜知咁多喎？淨係知道人哋根本唔想跟你走就得㗎啦！呢件事同沙拉克星嘅未來有好密切嘅關係㗎。哦，加利文，好唔好啊？我哋走啦，牛奶妹！你冇事啊嘛？哎呀，好痛啊！點會咁樣㗎？激氣啊！搞乜鬼啊？咩事啊？弊啦！咁嘅？好啦，破壞嘅範圍已經超出認可標準啦！停手啊！你見唔見到啊？天使走，因為你一個人作反，已經搞到好多沙拉克星人無辜咁樣犧牲咗啦！你最好就即刻乖乖地跟我翻去，繼續幫手推行智者程式呢一個計劃啊！你仲嚟？你真係決定，無論點都唔肯跟我翻去。咁好啦，只不過天使走，你要好好咁樣諗清楚，你如果咁樣背叛我哋，會造成點樣嘅悲劇？啊！究竟咩事啊？加利文，哦，見到。係啊，你睇下個會場。唉，估唔到機械擂台賽搞到咁嘅收場。頭先究竟發生咩事啊？唔知啊，哦，係你跌咗㗎。唔該晒你啊。